電板？復仇者電板？聽我呢對電板印出嚟啲假銀紙，連發鈔部嘅專家都未必即時分得出真定假，真定假？我幫你揾翻隻電板，你分翻幾多俾我先？你知唔知出面黑市價炒到幾多錢？我啲挺人有錢賺就賺。既然係咁，我唔客氣啦喎。我哋今次嘅任務係要攞緊塊電板，生擒條衰仔。小心啲睇路。打啊嘛，最憎人整亂晒我頭。